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智財 TV， 我係智財投資學會嘅課程總監羅振邦博士羅 Sir。咁如果大家喜歡嚟講咧，記住訂閱喎。嗱，喺訂閱裏邊咧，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咁你會同步咧即時收到我哋嘅上載資料嘅。咁如果喜歡嘅，記住 like 喎。嗱，你嘅 like 好重要㗎，你俾個 like 我哋知道咧呢個內容大家喜歡嘅，我哋會繼續再拍攝下一集。嗱，呢個影響到未來嘅集數添㗎。咁如果大家喜歡嘅，亦都可以分享下俾你朋友嘅。咁我哋今日咧會同大家講下嗱匯豐嘅炒賣策略嚇，咁點樣做咧？嗱，咁話説嚟講咧，唔經唔覺嗱匯豐咧已經升到上去93個2毫半啦。嗱，咁已經接近咧呢個紅衫魚100蚊嘅大關。嗱，咁100蚊嚟講咧，好多時我哋所講叫心理關口。咁去到呢個心理關口嚟講，究竟可唔可以往下炒咧？嗱，如果真係要往下炒，有咩方法可以用咧？嗱，就係今日所講嘅話題嚟嘅。咁啊，今日嚟講係2025年6月6號。咁啊，匯豐嘅收市價嚟講咧係93個2毫半，嗱升咗咧2毫子嘅。咁留意呢個嘅走勢圖啦。嗱，呢個係一個嘅匯豐嘅一個日線圖嚟嘅。咁啊，一條巴代表咧係一日嘅價位走勢。咁其實睇翻匯豐嚟講，嗱現在方面，咁我哋將個圖咧放大少少先。嗱，我哋將個圖放大些少。咁啊，話說嚟講，嗱，現在匯豐方面咧喺呢個嘅頂部，喺呢個嘅頂部，嗱呢個頂部嚟講咧，其實咧就有成14天嘅時間噶啦。咁呢14天嚟講，咁嗰個嘅匯豐喺邊度上落咧？係喺呢個嘅範圍裏邊上落。咁啊，呢個嘅上位咧就93個7毫半。咁呢個93個7毫半嚟講，咁係屬於係6月3號嘅一個嘅最高位嚟嘅。6月3號嘅最高位。好啦，咁下位方面嚟講咧，就呢度。咁呢個價位方面咧，就90蚊9毫，90蚊9毫。咁屬於咧係呢個嘅6月2號嘅一個嘅低位，6月2號嘅低位。咁喺呢14日裏邊，咁啊匯豐嚟講喺呢個嘅範圍裏邊上落，咁喺個頂部喎。嗱，唔好唔記得，依家呢個咧係一個近期嘅頂部嚟嘅。咁我哋市場裏邊咧有句説話，有句咩説話咧就話叫做係10個牛皮。10個牛皮，咁下一句係咩咧？就係9個淡10個牛皮9個淡，即係話個走勢嚟講咧，去到高位，咁你發覺咧呢度咧，大家咧都缺乏一個嘅動力再往上推，咁立下嚟講咧，咁其實傾向於咧呢個嘅沽盤嚟講咧，其實咧個耐性冇咁好嘅，即係話有啲嘅投資者喺低位買咗呢個嘅匯豐，升到上嚟呢個嘅水位。咁其實佢哋累積嘅利潤咧已經唔少噶啦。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嚟講咧，佢哋耐性方面咧其實係冇咁好嘅。咁分分鐘有機會咧就趁呢個高位咧去獲利回吐。嗱，因為你成10幾日裏邊都升唔高都喺個頂位裏邊即係橫行。咁所以喺呢個嘅時貨即係嚟講咧，佢哋耐性冇咁好之下，就會沽貨離場先嘅。因為佢哋可以點樣咧？有糊食有錢賺可以呢個情況裏邊有糊食，咁啊離場先。咁一旦離場嚟講咧，唔排除嘅走勢咧有機會咧係跌翻落嚟嘅。咁所以點解話現在嘅走勢裏邊，咦可以用個炒賣策略點樣做咧？可以用一個方法做淡即係話睇個市走勢嚟講咧回落就往下炒做淡。咁你話如果要做淡嚟講，有咩嘅工具可以用到咧？嗱，如果要做淡嚟講咧，其實一個工具第一個嘅選擇，咁可以用一個窩輪啦。窩輪裏邊我哋所講叫認沽證窩輪裏邊一個所講嘅叫認沽證，咁呢個都係可以喺一個嘅往下炒裏邊去獲利嘅。或者第二個選擇係做一個嘅期權我哋話期權裏邊係咩策略咧？嗱，我哋話期權裏邊係用一個咩策略咧？我哋就話喺跌裏邊往下炒，咁用個策略方面嚟講咧，就一個叫做買入認沽期權買入認沽期權呢個狀況。咁啊買入認沽期權嚟講，嗱你見得到有沽字嘅，咁基本上嚟講咧都代表係睇淡噶啦。所以你見認沽證喺窩輪方面或者期權方面嘅買入認沽期權咁都係往下炒嘅。咁所以如果你話睇匯豐方面，咦喺個高位裏邊10個牛皮9個淡，喺個頂位裏邊咧都冇動力進一步推高，可能引發到獲利回吐，有個沽盤將匯豐咧係一個嘅推翻低，咁我就喺跌裏邊咧去到作一個嘅獲利咁向下炒嘅狀況。咁你話咦認沽證裏邊我哋點樣揀啊？期權裏邊嘅一個嘅認沽嘅期權裏邊又點樣揀啊？嗱，咁我哋接住嚟講咧，就講下呢個嘅一個嘅話題啦。
咁我哋現在呢個畫面嚟講咧，咁就睇緊一個嘅法興一個嘅卵商嘅網頁嚟嘅。咁呢個嘅網頁裏邊咧，其實咧就會將我哋要愛嘅一個選擇，譬如匯豐作一個嘅編排，咁一個認沽證又作一個編排。咁所以呢度你見得到咧，好清楚啦。嗱，咁當中嚟講咧，呢個嘅狀況，匯豐呢個嘅產品咁就今日收市價93個2毫半。咁大家見得到呢個嘅畫面嚟講，嗱，咁我哋呢度全部咧都係一啲認沽證嘅狀況嚟嘅，我哋作咗一個編排，咁容易俾大家咧作一個嘅篩選。好啦，咁我哋咧依家就去選擇啦喎，咁我哋就攞頭嗰5隻作比較。一般嚟講咧，其實咧就如果大家可以多啲時間嘅，用頭嗰10隻作比較，但係因為我哋現在嚟講咧做例子，想專注些少俾大家，咁容易作理解。咁我哋通常嚟講咧，揀呢個嘅認沽證裏邊揀邊一隻咧，我哋會從幾個角度裏邊入手嘅，譬如從一個嘅日價啦，要低啲日價嘅，嗱要槓桿咧要大啲嘅，引伸波幅嚟講呢部分咧要係低啲嘅，咁期限方面嚟講咧，一般要長啲嘅，咁行使價方面，咁我哋呢部分嚟講咧就近價些少嘅，咁一般都係從呢5個角度裏邊入手。好啦，咁喺頭嗰5隻裏邊，我哋都要篩選去揀嘅狀況嘅。如果你話日價低啲嘅，咁我哋見得到呢個呢一隻日價係低啲咁17.96%。好啦，槓桿要大啲嘅，咁基本上嚟講咧，有2隻都係槓桿會大啲嘅，就5.1倍。好啦，你話引伸波幅要細啲嘅，咁最細嚟講咧就呢個27.24。咁所以對比之下嚟講咧，其實優點方面嚟講，就呢個嘅16774 167嘅74，咁佢嘅優勢上嚟講咧，相對而言咧係比較強啲嘅，因為你見得到嗰個日價又低啲啦，槓桿又大啲啦，引伸波幅又細啲啦。嗱，咁當然你會話，咁呢啲日價引伸波幅實際槓桿，如果真係要詳細理解到係點樣咧，嗱咁呢個部分嚟講咧，就要喺課程裏邊咧去了解到啦，因為始終咧我哋現在時間有限，唔可以講得太過詳細。如果係中意理解嘅，喺個窩輪班裏邊，我哋會詳細講及到嘅。咁期限方面嚟講，你見到呢個26年6月23號，對比現在25年嘅狀況，6月6號，咁其實有成1年嘅時間有多嘅，咁所以時間咧其實係足夠嘅呢個部分。咁同埋你見得到呢個行使價嚟講咧，就81個半嘅狀況嘅，咁81個半嘅狀況嚟講咧，相對而言咧，亦都係比較好啲嘅，因為基本上嚟講，我哋現在嚟講呢批咧，全部都係價外證嘅啦。不過價外得嚟咧，呢個81個半咧就冇咁遠離，又比較係好些少，對比其他嗰4隻咁嘅意思所以我哋喺個對比之下，咦咁應該呢個嘅花旗16774呢個咧喺一個認沽證裏邊比較好啲喎，即係相對如果我哋覺得匯豐係跌，想揀個認沽證嘅，咁可能呢一個嘅選擇嚟講咧就比較咧平靚正多些少啦。咁所以其實我哋話揀窩輪唔係太難揀嘅啫，會從呢啲嘅角度裏邊入手，日價、槓桿引伸波幅行使價或者行使期呢啲去選擇，咁其實好易揀嘅啫。咁所以咧咁就揀得到噶啦。咁呢個咧就係往下炒裏邊，咁睇一個嘅叫做係認沽證嘅狀況嘅。咁至於你話我唔想睇呢個嘅窩輪喎，想揀下期權喎，咁有冇咧？又有嘅，我哋睇睇期權嘅畫面啦喎。咁另外啦，我哋睇下，如果要睇匯豐方面嘅股票期權，如果要睇匯豐嘅股票期權睇跌嘅，咁咪點樣啊？大家留意下呢一版嚟講咧，係一個嘅 ETLAC 嘅財經網站嘅資料嚟嘅。咁呢個嚟講咧，就屬於係匯豐嗰個嘅股票期權呢個狀況係。咁今日嚟講，匯豐收市價93個2毫半呢個狀況。咁就93個2毫半嚟講，我哋如果揀個近價些少嘅期權嘅，以行使價作選擇嘅。咁邊一個嘅狀況咧？咁近價嚟講咧，就講92個半，92個半嘅狀況。咁92個半嘅狀況嚟講，咁呢個就行使價啦。如果你睇跌嘅，咁喺邊部分入手咧？咁就呢個嘅叫做認沽嘅狀況。咁因為我哋如果睇跌嚟講咧，我哋做嘅方向咧係一個嘅 long put 呢個狀況，即係一個嘅叫做係買入一個嘅認沽期權買入呢個嘅叫做認沽期權呢個狀況。咁即係喺呢一邊報價嘅。咁今日嘅狀況嚟講，收市價係幾多啊？呢個咧就1個1毫1，1個1毫1。咁所以如果你話，咦我睇嗰個嘅匯豐，咦有機會見頂回落咯喎。咁相對而言嚟講，要睇跌裏邊獲利喎。咁喺期權裏邊咧就做個 long put
買入認沽期權。嗱，個行使價嚟講咧，就揀個近價些少嘅92個半。咁就當中個期權金係幾多咧？就1個1毫1呢個狀況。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可以睇匯豐跌，而從一個跌裏邊咧去獲利嘅。咁所以有陣時你話喺投資方面嚟講，其實升市有得獲利，跌市亦都有得炒，有得獲利嘅。咁所以呢個嚟講咧，其實可以大家留意下嘅。如果大家嚟講咧，想嗰個嘅投資裏邊熟悉啲，先去作一個嘅投資買賣入市的話，咁可以學下嘅。我哋去到呢個網頁，我哋公司嘅網頁3w.smartmoney.com.hk 去翻呢個嘅宣錄影課程。咁頭先提及到嘅窩輪班同埋個期權班，我哋都有提供一個課程嘅，好似大家見得到呢個嘅窩輪課程，呢個嘅窩輪牛熊證嘅投資班。咁呢個嘅窩輪牛熊證投資班嚟講咧，我哋主要方面咧，其實有兩個話題嘅。咁兩個話題嚟講咧，牽涉到咧就係一個嘅call put 輪call put 輪嘅狀況呢個部分call put 輪。咁另一個咧就牛熊證。咁我哋頭先咧講及到咧就呢個嘅屬於 call put 輪嘅狀況。咁call put 輪裏邊，我哋頭先話提及到要用一個日價、期限行使價、槓桿引申呢啲作入市嘅考慮嘅，就係呢個嘅運用嘅方法。咁所以如果大家嚟講咧，想有窩輪裏邊入手嘅，咁呢個窩輪班咧可以俾大家比較一個豐富嘅學習有 call put 輪、牛熊證，咁有個詳細嘅講解，點樣揾一啲嘅爆升輪一啲避免一啲穩笨輪嘅狀況咁同埋喺牛熊證裏邊咧有一啲嘅250揀輪嘅方法容易簡單直接。當然如果你想仔細啲嘅，咁亦都有啲5步快速入市嘅方法，作一個詳細嘅一個分析嘅。咁所以窩輪班嚟講，大家可以留意下呢個嘅狀況。咁通常依家啲同學報開啦，都係一啲網上錄影班，因為可以學習靈活，同埋有得重播重溫嘅狀況。好啦，咁至於頭先話有個嘅期權嘅狀況，咁有邊個班咧？就呢個嘅期權贏家訓練班。咁期權嘅課程裏邊咧，咁我哋其實咧牽涉到有兩個模式嘅，一個就叫股票期權咁即係頭先所講匯豐呢啲就叫股票期權。另外咧有一個嘅叫做係指數期權嘅，譬如好似我哋嘅恒指嘅狀況都係一個指數期權。咁期權方面嚟講咧，其實好多不同策略可以用得到嘅。咁譬如頭先我哋提及到嘅呢個嘅認沽期權啦咁當中亦都有認購期權啦咁同埋有好多呢啲馬鞍式納縮式一啲蝴蝶式鷹式嘅運用方法，呢啲進階嘅方法嚟嘅。咁同埋期權裏邊咧，亦都會提及到點樣係叫賺1倍、賺10倍、賺100倍嘅方法點樣咧？咁我哋話有時有啲價內期權、價外期權、等價期權係咩意思咧？咁等等呢部分嚟講咧，都喺個課程裏邊咧有提及到嘅。咁呢部分如果大家想了解下嘅，咁有指數期權，亦都有股票期權呢個部分嘅話題嘅。咁期權呢個課程嚟講咧，咁就學習期裏邊，咁網上課程可以不斷再重溫都可以嘅，因為期權比較複雜些少，咁大家有時咧聽一次唔明，可以聽2次、3次，呢個就有個幫助嘅。咁所以大家如果喺個投資裏邊學得精叻啲嘅，咁始終對將來投資係有利嘅。咁如果大家想學下一個嘅窩輪期權可以留意我哋嘅智財投資學會嘅網頁。咁呢個咧大家可以仔細去學習，對將來投資一定有幫助嘅。如果大家想學好啲投資咧，記住訂閱喎。你訂閱咗之後，你會最新收到咧我哋嘅影片㗎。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咁我哋上載影片裏邊，你會同步收得到嘅。咁如果係可以嘅，俾個 like 我哋，你嘅 like 好重要㗎，影響到我哋嘅拍攝嗰個嘅進度嘅。咁另外啦，如果大家喜歡嘅，記住同你朋友分享下喎。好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